你想去邊啊？你去邊，我咪去邊咯。朝霞，我終於知道你個夢。朝霞，再之後，我唔想再留喺城寨，想去個冇人認識我嘅地方。要揾個冇人識你嘅地方，好難嘅喎，因為你無論去到邊度，我都會喺你隔離咯。城寨再冇黃賭毒，變翻以前咁太平。送水啊！我啲朋友亦都開始過新嘅生活。我帶你繼續做佢嘅義學老師。龍城府雖然冇職責保護小姐，但係佢都成日喺佢附近。美修、尋室，牙佬同班師兄弟一齊開班授徒，等班街坊有能力可以保護自己。城寨再唔係罪惡嘅溫床，段捷姜已經證明咗我哋焦家嘅清白。老豆唔係殺人兇手，而家我同阿妹可以光明正大咁話俾人聽，我哋就係焦家嘅後人，我哋會繼承你嘅遺志，維持城寨安寧。